鏡啊？喺呢個世界上面咧，邊一個最靚啫？你係邊個？我啊，梗係魔鏡啦！魔鏡？你好，魔鏡啊？喺呢一個世界上邊，邊一個最靚咧？喺呢個世界上面，至靚嗰個，梗係小公主啦！小公主？有乜理由啊？小公主，你今次一定要死啊！開心的7個人，7顆真摯心，身好比一片雲，無愁無慮人。多天真不厭塵，兼且好細心。公主天生醉人，如白雪咁吸引。伴你跳跳共說笑，再也不缺少。哪怕貧窮縱是窮，開心歡笑才重要。公主加7個人，等於100分。關心身邊每人，同行同護佑。多天真不厭塵，兼且好細心。公主天生醉人，如白雪咁吸引。伴你跳跳共說笑，再也不缺少。哪怕貧窮縱是窮，開心歡笑才重要。公主加7個人，等於100分。關心身邊每人，同行同護佑。糊塗，我哋有63蚊，準備3個禮物包。每個禮物包嘅價值要幾多呢？求其咪得咯。唔得，每個禮物包嘅價值要相等㗎。啲禮物準備成點啊？我哋諗緊點樣將6個10蚊硬幣同埋3個1蚊硬幣等分成3份。哦，我哋可以先將6個10蚊，即係60蚊，等分成3份。每份就有2個10蚊，即係20蚊，再將3個1蚊硬幣等分成3份。每份就有1個1蚊，咁即係每個禮物包嘅價值係21蚊啦。我咁樣分啱唔啱啊？唔知呢，啱啩，但係點解咁複雜嘅？其實有個簡單啲嘅方法嘅。博士有乜嘢辦法啊？你要將63蚊等分成3份，即係要將63除以3啦。哦，除法我識，3、9、27，3乘10得30，比除數仲大過除數10倍以上添。哎呀，我好似唔識啊！我都唔識，你又點會識啊？其實你係識嘅，好似頭先咁，你將60元咁分成3份，每份有20元，咁就相當於先計10位，6個10
等分成3份，3、2餘6，每份有2個10。你再將3元等分成3份，每份有1元，咁就相當於再計個位，3個1等分成3份，3、1餘3，每份有1個1啦。所以63除以3等於21啦。我明啦，先計10位，再計個位。胡桃，你明唔明啊？唔知呢？明啩？嗱，呢度有26支波板糖，每2支紮成1束。你同我計下，呢度可以紮成幾多束？哦。各位同學，26支波板糖，每2支紮成1束，可以紮成幾多束呢？節目播完之後，你哋同老師一齊傾下。哎呀，如果有人幫到我就好啦。你哋繼續做啊，我走先啦。朱古力金幣食，咁總共有幾多個朱古力金幣啊？等我數下先。呢度有9筒，每筒有10個，另外仲有6個散裝嘅金幣。哈哈，總共就有96個朱古力金幣咁多啊！每人可以食幾多個朱古力金幣啊？我哋7個小矮人加埋小公主，總共就係8個人啦。即係要將96個朱古力金幣等分成8份咯。係唔係要計96除以8啊？係呀，哈哈，你好叻啊！哎呀，你唔好咁讚我啦。點啊？做好啲嘢未啊？未啊，我哋要計下96除以8係幾多？但係我唔識計啊。我都係唔識計啊。哎呀，咁點啊？點算啊？俾啲提示你哋啦。我哋可以將呢8筒，即係80個金幣，等分成8份，每份先分1筒，咁即係每份有10個朱古力金幣啦。咁仲有1筒同埋6個朱古力金幣，點算啊？係喎，哎呀，弊！咦？1筒有10個朱古力金幣，另外再加埋散裝嘅6個，總共就係16個啦。咁再將呢16個朱古力金幣等分成8份，每份就有2個啦。好嘢！我哋成功將96個朱古力金幣等分成8份啊！但係我哋仲未識得計96除以8喎。其實你哋已經識計㗎啦。真嘅？嗱，好似頭先咁，每份分咗1筒，即係10個嘅時候，就分咗80個，就相當於先計10位，8、1餘8，就剩翻1筒。即係10，加埋個位嘅6，就有16啦。8、2、16，就啱啱分得盡啦。所以96除以8等於12啦。哈哈，計96除以8呢條數都唔係好難啫。原來頭先我哋分金幣嘅時候，已經係先計10位，後計個位。博士，你話我哋係咪好聰明呢？當然係，你唔好咁自大啦。我哋仲要去市場買嘢，準備今晚嘅生日會㗎。差啲唔記得咗添。去咯。好啊。
哇！啲士多啤梨好靚喎，加埋啲忌廉，一定好食啫。小公主，使唔使我幫你手啊？好啊，我打算將呢50粒士多啤梨擺喺兩個碟度，而呢兩個碟嘅士多啤梨數目要一樣嘅喎。咁你話每個碟應該要放幾多呢？咁好易啫，我幫你分啦。博士，你喺度幫小公主，我同柏彩去買嘢啊。好啊，拜拜。哇！啲蘋果好靚喎。快樂，我哋買嗰個蘋果好啊。嘿，我有60蚊，就用嚟買晒啲蘋果啦。每個蘋果賣3蚊，60蚊可以買到幾多個啊？你過去問佢咪知啦。唔好啦，有冇第二個辦法啊？咁啊，你自己計啦。 60蚊可以買到幾多個3蚊嘅蘋果呢？60包唔咗幾多個3啊？係咪用除法啊？係啊，係咪要計60除以3或者係幾多啊？係啊，我都話你得噶啦。等我計下先啦。60除以3，先計10位，10位係6，3、2餘6。 剛好除盡，再計個位，個位係0， 3零得0，所以答案係20。60蚊可以買到20個3蚊嘅蘋果，係咪啊？啱啊，你好叻啊！我都係用翻分朱古力金幣嗰個方法啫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有大個！哇，呢啲蘋果仲靚啊！小朋友，你哋係咪想買蘋果呢？係啊，不過我已經用晒錢咯喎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唔開心啦！我將呢一個蘋果送咗俾你哋啦。好啊！小公主叫我哋唔好隨便要人啲嘢噶。哎呀，小公主啊，對你哋咁好啊，你哋啊應該將呢一個蘋果咧送俾佢食噶嘛。係喎，咁啊，多謝晒。拜拜。拜拜。小公主，你食咗呢個毒蘋果之後，咁呢一個世界上邊最美麗嘅人啊，就會係我啦。祝你生日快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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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嘢！多謝你哋啊，我好開心啊！你係我哋最好嘅朋友啊嘛。係啊。小公主，呢個蘋果係特登留翻俾你食噶。哇，好大個啊！個蘋果又紅又香，一定好好食嘅啫。等我試下先。快啲食啦！快啲食啦！食咗之後咧，我就係全世界最靚嘅人啦！